Hello，今日同大家講解下我哋 online class 網站嘅使用方法啊。咁我哋 online class 咧係一個網址嚟嘅，咁就唔係一啲獨立就咁 YouTube 嘅影片開俾大家嘅，咁係有一個平台，大家只要 login 咗咧，就有晒你嘅個人檔案啦、學習進度同埋其他相關資源咧都可以喺晒入邊揾到嘅。咁入到去咧，首先你就可以喺人仔嗰度登入啦，咁登入咧就用翻你嘅 email 同埋 password 就得㗎啦。跟住咧佢就會彈去你嘅個人檔案，即係而家呢一版，咁就會見到你個名啦，同埋你買咗幾多個課程，咁咧都會 show 晒喺下邊嘅。咁因為我呢個係管理員啦，所以佢會有晒全部課程啦。咁我就一齊去睇下我哋個最基本嗰個常規基礎班係點樣啦。咁咧，你去到係啦，呢度常規基礎，咁佢都會喺度啦。咁你呢度可以展開嘅，咁咧唔展開就係咁啦。展開咗其實可以直接睇嘅，咁但係我哋撳入去啦。咁佢就會去到嗰個課程嘅專屬頁面啦，佢就會寫住咧你 complete 咗幾多啦，咁我係 complete 咗0啦，因為我冇喺度睇過啦。咁就會有晒1至到13個單元啦，譬如學文班1嘅時候，咁你見咧佢單元3開始佢有得展開嘅，咁其實就係有50日嘅免費練習咧會提供俾大家，咁譬如單元5啦，咁咧就有4個練習啦，單元5嘅時候4日嘅練習，每日咧都會有5條練習嘅，咁我哋成日撳入個單元5度睇下啦。咁每一個單元都係一樣嘅，撳入去咧就會有一張 cover 嘅圖啦，話俾大家聽而家睇緊第幾課啦咁樣。咁因為有啲同學仔可能會唔用唔同嘅機器嚟睇，可能手機、iPad 或者電腦，咁有個 cover 就會清楚啲。因為其實咧條片係點咧，就好似而家呢個咁，就有一個好大嘅 mon 係書本啦喺左邊，右邊咧就係我嚟嘅，即係個細細粒嘅我。咁樣咧就開始喺度講㗎啦。咁譬如好，我哋嚟到第5個單元啦。咁上次咧就講咗第3課嘅3.1啦，咁所以今日就係啦，咁就會正常咧就係一課入邊有2個小節嘅本書，咁每個小節就會一條獨立嘅片段啦。咁所以有時大家想睇某一版就唔使揾得咁辛苦。咁我呢個就有3個單元啦，跟住呢度啦單元5咧就會有個大約嘅介紹啦，跟住嗰個單元入邊需要用到嘅書本 listening 咧，我都會獨立咁樣 upload 咗上去俾大家。咁所以你睇緊條片嘅時候，如果套聽 listening 你就可以先聽咗喺下面撳嚟聽，聽完再繼續睇我嘅講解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咧最尾就會有頭先所講嗰啲練習啦，免費練習。咁譬如咧我哋撳入去學文班1 50日練習啲Day 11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就係咁樣開始做啦。咁你唔揀答案咧都去到嘅。咁譬如你揀啦，我揀咗一條啫。咁我 finish 啦，得5條嘅啫，完成。咁佢就會 load 啦。咁佢就會話我咧，我啱咗一條喎咁樣到。咁你撳 view question 就會見到我咧個答案，佢就會話俾我聽我錯咗啦。跟住佢就會有解釋嘅，我打咗啲解釋落去，等大家咧知道自己錯乜先。我亂錯嗰條都啱咗，冇睇。咁咧就會即係唔會話做完之後都唔知自己錯乜咁樣啦。所以就特登打咗個解釋喺下面俾大家。咁你完成咗呢個之後咧，就希望可以鞏固大家記憶嘅，咁之後你就可以翻返去繼續睇你個練習啦，或者繼續做下一條咁樣。咁基本上咧都會已經幫大家咧分好晒類，之後佢嗰一日嘅練習，譬如喺第5個單元下邊嘅呢3個練習，其實咧都係跟翻呢一個課文入邊教嘅嘢而需要嘅知識嚟嘅，咁所以就大家跟住下邊咁樣去做咧就得㗎啦。咁譬如你話唔係喎，有時想真係做練習喎，咁有一格咧叫做每日練習，你都可以喺嗰度咧揾翻你嘅，譬如我係學文班1咁樣啦，你正常買咗學文班1，你就會見到學文班1可以做，咁你可以直接入去咧就做㗎啦，就1至到50日咁樣有3頁，咁你就可以全部逐日睇到狂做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平台咧，俾大家上去睇啦，就可以 keep 翻自己嘅 record。咁希望大家咧都多啲做咗練習或者作文嘅時候就 send 俾我哋有個專屬嘅 WhatsApp 係俾 online class 嘅同學問功課㗎。咁希望大家都多啲 send 去嗰度問我啦。咁我就可以知道大家進度喺邊，因為 online class 真係需要自律性強啲啦。咁希望經過大家要 WhatsApp send 俾我呢個過程咧，可以令大家更有規律咁樣去自學韓文成功啦。就係咁啦，拜拜。